好，呢個時候係奉獻時刻，咁我哋一齊去讀今日奉獻嘅經文啦，係嚟自約翰一書5章4至到5節嘅，1、2、3起。因為凡從神生的，就勝過世界；使我們勝了世界的，就是我們的信心。勝過世界的是誰呢？不是那信耶穌是神兒子的麼？哇，好似冇乜聲咁樣，因為我哋要勝過世界啊嘛，係咪？勝過世界就冇聲係唔可以勝過世界嘅。不如我哋再讀一次好唔好啊？大家一齊去好專心同埋誦讀神嘅話語。好，1、2、3起。因為凡從神生的，就勝過世界；使我們成了世界的，就是我們的信心。勝過世界的是誰呢？不是那信耶穌是神兒子的麼 ？Amen。咁呢個聖經已經話咗俾我哋聽，我哋信耶穌嘅人係信神嘅人，其實係能夠勝過世界。我哋已經有一個咁樣嘅 DNA 嘅喎。因為我哋點解揀呢段嘅經文去作為一個奉獻時刻呢？其實喺聖經嘅學者嘅角度呢，使徒約翰呢去講呢個世界啊，去勝過呢個世界呢，唔係淨係話去環遊世界，去唔同嘅地方嗰啲世界啊，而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或者喺呢個世界屬世嘅當中呢，其實係一啲嘅價值觀呢，其實會令到我哋嘅生命裏邊咧，可能會容易跌倒啦，或者甚至係尤其是如果講開一個奉獻或者金錢上面嘅時候，呢個世界背後其實有一套嘅價值觀係可能係好多貪婪啊、好多焦慮啊、好多恐懼嘅價值觀念，其實係會湧入咗喺我哋裏邊。但係如果我哋作為神嘅兒女，我哋有一個屬靈嘅 DNA，其實就係可以勝過呢啲嘅價值觀，勝過呢啲嘅世界。講到呢一度呢，其實我哋平時都有好多唔同嘅，唔知大家你會唔會喺你內心裏邊發唔發覺自己都會有時有啲嘅恐懼，有啲唔滿足嘅一啲嘅狀態，有冇呢啲意識咁樣咧？係啦，咁啊，我近期就即係去旅行咧，咁啊，其實或者唔好講去旅行咧，而係講可能去行下街咁樣啦。其實入到一間鋪頭裏邊，好簡單，你想買樣嘢啦，但係入到去咧就會咩啊？哇！見到呢樣有特價，嗰個啊限時優惠係咪啊？即係嘅時候咧，你內心咧唔知你內心會響起一個好興奮嘅心情啊，定係一種恐懼嘅心情啦？但係如果我自己去意識到咯，我係有一種恐懼嘅心情嘅，即係我唔係恐懼我嘅另一半買好多嘢，唔係呢一樣嘢，而係好似咧。你會見到入到間鋪頭，哇！所以限時優惠啊，最後一日，咁你個內心就會有種恐懼。你恐懼咩啊？買唔到，花埋晒，或者好蝕底咁樣。即係其實呢個都係呢個世上俾我哋嘅內心裏邊一種嘅恐懼，好怕蝕底啊，好怕買少咗啊，好怕人哋買咗我冇份咁樣，係咪？即係呢啲都係一種好多嘅重擔或者好多嘅憂慮咧，會因着可能好似限時優惠一件好嘅事情，但係會引發到係我哋會有一種嘅不安嘅狀況喺當中出現。其實喺職場咧，我去睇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都諗起有一個畫面我好幾深刻嘅，就係喺我啱啱出嚟工作嘅時候咧，即係平時咧，即係不如你試下唔係叫你問人哋幾多錢人工啊，而係即係如果你有幾多錢人工咧，你會唔會話俾你啲同事聽嘅？其實應該唔會係嘛？我都唔會咁樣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記得一個畫面咧，就係一個同事啊，即係啱啱出嚟工作㗎，跟住咧佢無端端咧見到有張糧單，即係攞到第一張糧單咁樣咧，佢唔知點解好興奮咁行去我面前去講。哇！我人生未試過有咁高人工啊咁樣，因為啱加咗一個人工，係啦，即係我講緊係我啱啱出嚟工作嘅時候，跟住我會覺得哇正啊，即係咁都幾好喎呢個人工咁樣，係即係啱啱初出茅廬嘅時候，咁跟住佢咧，佢就話：我以後有呢個人工就夠㗎啦咁樣，係即係佢就係咁樣，即係我好記得呢個畫面嘅，真係嘅，真係唔係講笑，係啊，咁啊，我都仲記得嗰個人工係幾多錢，不過冇話俾大家聽，係啦，咁但係咧過咗1年之後，咁又會即係你知又會我哋即係做社工嗰啲又會跳 point 啊加人工啊，跟住咧我咧就收到一個佢嗰個反應就會覺得
點解今次加咁少啊？冇好似上次咁多咁樣係，但係可能佢已經忘記咗咧。喺1年前咧，佢話：哇！我以後即係呢個人工都足夠啦咁樣。咁其實人，我想講咩？其實我喺呢件事裏邊，就係呢個就係一個世界咯，係啦，即係世界其實就會帶俾我哋好多憂慮，或者可能好似頭先嗰個我以前嘅舊同事就會覺得啊，以前嗰一下可能係好大嘅喜樂，好大嘅滿足，但係過咗1年之後，可能佢就會覺得啊，點解加咁少啊？或者可能甚至喺個工作裏邊都會有一種嘅同佢嘅期望有一種嘅差距，因為哇上次加咁多，今次應該都要加咁多，點知今次加咁少咁樣？係啦，即係當然我哋想更高嘅職位、更高嘅更高嘅人工，咁本身梗係冇錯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淨係單單去追逐咗呢樣嘢，令到呢樣嘢成為我哋唯一嘅安全感同埋滿足咧，其實呢啲嘅部分裏邊就係聖經啱啱呢段聖經裏邊去講，我哋就冇去植入咗神嗰個 DNA 咯，因為神嘅 DNA，神俾我哋屬靈嘅生命嘅 DNA，其實係好大嘅一個喜樂、一個嘅滿足同埋平安喺我哋嘅當中。所以我哋好似呢段聖經裏邊話，使我哋勝過世界嘅就係咩啊？就係我哋嘅信心。今日我哋去講去奉獻，尤其是如果去講到去金錢嘅時候，我哋能唔能夠即係有信心，我哋去將我哋嗰個嘅奉獻擺喺神嘅家，擺喺神嘅國度嘅裏邊，讓我哋能夠得着真係一份信心嘅回應喺當中咧。即係呢個係我哋每一次奉獻嘅時候都好重要，去勝過世界嘅一個嘅回應，一個嘅行動。所以都祝福大家可以想用最後一句嘅説話就係：勝過世界的是誰呢？不是那信耶穌是神兒子的嗎？係嘛？即係如果我哋今日每一個都去相信耶穌就係神嘅兒子嘅時候，我哋都要去相信，憑着信心去攞住屬靈呢個嘅 DNA，讓我哋去回應呢個世界，讓我哋去勝過呢個世界，讓我哋嘅生命裏邊經歷到一個甘心樂意去奉獻、去獻俾神嗰種嘅滿足、嗰份嘅喜樂。祝福大家，我哋一齊去為奉獻去禱告啊！係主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真係俾我哋明白，讓我哋更加認識自己。我哋都有好多嘅世界上嘅一啲突如其來嘅可能憂慮，一啲唔滿足，甚至一啲嘅重擔。但係主啊，我哋都知道係啊，即係讓我哋嘅生命裏邊就係有神你嗰個嘅話語，有你嗰個嘅，讓我哋知道我哋能夠勝過世界，就係因着我哋嘅信心，因着我哋能夠擁有神你俾我哋生命嗰個嘅權柄，同埋有你嗰個嘅供應。係主啊，求你真係讓我哋知道我哋每一日每一個氣息能夠有賺錢嘅能力，都係出自於神主你俾我哋嘅恩典。求你真係去使用我哋去每一次奉獻微小嘅金錢，擺喺神你嘅國度。我相信係啊，真係能夠真係有着更大無限嘅一個嘅可能喺神你嘅國度發生，讓神你嘅福音，讓你嘅愛能夠更多，讓人去認識，更多人去領受到福音嘅好處。主啊，多謝你，求你去使用我哋，亦都使用 AA 每一個嘅奉獻嘅金錢，都係有智慧，都係有神你嘅祝福，你嘅恩典喺當中。感謝主，我哋同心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，我哋一齊講。Amen，感謝主。我哋奉獻咧就有4種嘅方法嘅。第一種就係轉數快啦，亦都可以直接轉帳去中國工商銀行嘅戶口。另外就係支票，記住如果我哋寫支票嘅抬頭咧，記住寫翻 Alpha Assembly Limited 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，或者我哋可以嚟到教會啦，可以喺後邊嘅奉獻箱裏邊將你嘅現金投入喺呢個奉獻裏邊。咁記住，如果我哋係轉數用轉數嘅形式咧，咁你可以 WhatsApp 翻收據咧去69326034。咁我哋每個年度咧都會有退稅嘅收據咧，會發還翻俾大家。咁我哋呢個時候有請娟姐牧師為我哋去證道。